Hello，大家好啊！嗱，咁咧今日咧喺呢條片裏邊咧，我就會教大家咧一啲處理強迫症啦，能夠舒緩咧呢啲強迫行為同埋思想嘅方法嘅。嗱，之前咧都有條片簡單咧都介紹過第一種，我亦都係最常用嘅方法，就係取代法啦。嗱，咁喺呢條片裏邊咧，我都會重新再講一次啦。咁啊，亦都咧會配合咧一啲例子同埋動作，係教埋大家做。嗱，如果你咧都係面對緊啦一啲強迫症、強迫性行為同埋思想嘅困擾嘅話啦，都不妨咧試下咧跟住呢條片做法咧係去做啦。嗱，首先咧就講下再講翻呢個取代法先。我哋成日都話啦，強迫症行為啦，我哋係好難咧去消除。咁其實咧的而且確嘅，你叫自己唔好做咧係冇用嘅，你都一定係會再做翻嘅，即係等於叫你唔好睇唔好諗綠色大笨象，你實會諗綠色大笨象噶啦。咁我哋要唔諗嘅方法咧就係取代佢，即係話咧我哋係諗另一樣嘢，譬如粉紅色大笨象，咁你就真係會冇咗綠色大笨象噶啦，但係你就會諗起粉紅色大笨象啦。嗱，只要你個粉紅色大笨象對你嘅生活嚟講咧係冇咁困擾嘅，唔需要嘥太多嘅時間，亦都唔影響到人嘅。久而久之咧，你就會用咗粉紅色大笨象去取代咗綠色大笨象噶啦噃。咁其實咧，你個症狀咧就會因此而舒緩噶啦。嗱，不過開始之前咧，都簡單改下，其實咧強迫症係乜嘢嚟㗎？嗱，強迫症說到底咧，佢其實就係焦慮症嘅一種。嗱，只不過焦慮症，例如我哋成日講嘅 GAD 啦，廣泛焦慮症啦，就唔係好知自己焦慮啲乜嘢，亦都咧冇做到任何嘅方法咧係去舒緩，就純粹咧就好焦慮都冇辦法即係除去呢種焦慮感啦。咁呢個就係一般廣泛性嘅焦慮症。嗱，但係強迫症咧，其實咧就再深咗一個層次㗎。冇錯，你內心咧可能都唔知自己咧係焦慮啲乜嘅喎。嗱，呢啲咧可能喺個潛意識裏邊啦。咁啊，當然要通過唔同嘅療愈方式去挖掘。嗱，但係咧你自己嘅身體咧都好自動地咧，就通過咧強迫自己去諗一啲嘢，或者係做一啲嘅行為啦，去舒緩內在呢一種不明嘅焦慮感喎。嗱，當你做呢個強迫性行為嘅時候咧，你原本嘅嗰個焦慮感受咧，就因而咧就得以舒緩啦。嗱，但係好可惜啦，呢個焦慮症衍生出嚟嘅強迫性行為咧，又造成另一啲嘅困擾，甚至乎咧就影響埋你生活。咁因此呢個咧，我哋就叫做強迫症啦。嗱，今日咧我哋先講咗喺呢條片度咧，就講咗個取代法先啦。嗱，頭先咧就講綠色大笨象同埋粉紅色大笨象咧，就作為一個例子嘅啫。嗱，而家大家咧都不妨咧可以咧係參考一下咧我提議你嘅呢種做法咯。嗱，當你有一啲強迫性行為逼自己做，常見嘅可能係潔癖嘅，會成日去洗手啦，成日要清潔台面啦，或者係成日沖涼啊，又或者咧係沖得好耐啊等等。咁呢個咧就比較常見嘅現象咯，亦都有一啲咧係好擔心一啲災難嘅會發生㗎，例如咧係檢查下屋企道門鎖咗未啦，明明咧都已經肯定自己係鎖咗，出咗街落咗 lift，甚至乎搭咗車咧都就走翻屋企咧係檢查鎖咗未㗎，點都逼自己做呢個行為嘅。嗱，呢個咧就防止災難性咧係去發生。嗱，有陣時咧，亦都咧係會好驚自己做一啲嘢做得唔夠好，做得唔夠完善，會唔會有所咧係遺留嘅？於是乎咧就係咁喺度諗思考自己啦。嗱，第一步我做咗啲乜？第二步我做咗啲乜？點都要諗翻咧，係自己係咪做翻晒咁多個步驟咧先至安樂㗎？嗱，呢種咧又係另一種嘅強迫症啦，包括喺思維嘅層面嘅。嗱，我哋可以點樣去做咧？咁跟住落嚟咧，我就會教大家啦。嗱，大家咧可以試下係去列出咧係3至到5項嘅一啲替代動作嘅。咁我舉個例啦，譬如咧每一次咧我都想強迫自己做某個行為先安樂嘅時候，首先我哋步驟1，深呼吸3次先。嗱，每次吸氣嘅時候咧，盡量保持耐少少，可能係3至到4秒，稍停之後咧就呼氣。可能咧大概用6秒鐘左右嘅時間，咁啊去咗咧10零秒噶啦。嗱，咁樣為之一個深呼吸啦。做3次嘅深呼吸之後啦，我哋嘗試咧係手指張開。手指張開之後咧，我哋試下握拳，然後再放鬆。嗱，重複5次咁樣嘅動作。嗱，咁樣呢個都係一個強迫性行為嚟㗎嚇，強迫自己去咁樣做啦。嗱，但係呢個行為起碼輕強啲嘛，唔會話影響到咧你嘅生活。
嗱，唔夠嘅話咧，就試下再做多呢個動作啦，就用你嘅手指公啦，就撳住呢一個咧虎口位嚇，我哋叫做合谷穴啊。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啦，都係咧係有助舒緩自己嘅情緒嘅喎。咁啊，左右手各撳10下，1、2、3、4、5、6、7、8、9、10。嗱，前後咧可能你都需要用幾分鐘去完成頭先嗰3個步驟㗎。咁啊，但係呢三幾分鐘，你如果做齊咗之後咧，你可以提醒自己得啦，我可以安樂安心㗎啦。頭先我諗住做嗰樣嘢咯，我已經做咗。即係翻屋企檢查有冇鎖門啊，或者你係洗完手又洗手，沖完涼又沖涼啊，或者咧係要諗翻晒所有嘅步驟，諗過先安樂。呢啲我哋全部唔做啦。嗱，我哋做咗頭先嗰3個步驟咧就夠啦。OK，呢個時候咧嘗試檢查自己有冇舒服啲，或者咧就唔好理咁多啊，繼續你嘅日常生活啊，用呢個稍為安心咗少少嘅情緒啦，係去繼續過咗呢個難關先。嗱，之後咧，我哋記住呢一種咧係放鬆咗嘅感覺啊！你可以揾一支筆去記低佢咯，或者用你嘅手提電話喺你嗰啲 calendar 度咧係去記錄啊！今日咧做咗呢個替代動作 ，OK？ 替代動作成功咧就令到自己嘅情緒咧係得以舒緩嘅。嗱，每日都咁樣記錄，我今日做咗幾多次啦？成功咗幾多次啦？嗱，久而久之咧，你就會有一個 record 啦。當你每一次睇翻呢個 record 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咧係稍為安心喎。你會知道，原來我揾到一個咧係 work 嘅方法喎。慢慢咧，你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咧係取代咗你原先嗰個勞師動眾，花好多時間嘅嗰個即係強迫性嘅行為啦。嗱，呢個咧就係個操作流程啦，就介紹咗俾大家啦。咁其實呢個原理係點樣呢？咁都喺呢一條影片裏邊咧係同大家講解啦。今日呢條片咧就有一個教學嘅成分會比較高。嗱，第一咧其實係要打斷呢個強迫嘅回路。強迫性嘅大腦裏邊咧，其實咧往往咧就係一個念頭，跟住加個儀式，然後咧將佢連結起來，等自己個焦慮感咧係舒緩啊嘛，係咪？咁啊頭先就講過啦。咁我哋用呢個替代嘅動作咧，係瞬間咁樣去佔據咗你個感覺同埋動作嘅資源。嗱，即係想做嗰樣嘢或者嗰種焦慮感一嚟嘅時候，唔得，我要做咗呢個動作先。我哋馬上咧係佔據佢，霸佔咗咧你原先嗰種焦慮感啊，阻斷咗原有嘅嗰個即係自動發動嘅強迫性行為或者強迫性思想啊，咁咧就有助咧係打斷咧你原先嘅強迫回路噶。嗱，第二，呢個原理嘅第二點咧就係我哋可以增強自我嘅掌控感。嗱，頭先我咪提過咧，大家要記錄落嚟啦，或者嘗試去反思係咪成功啊？我係咪呢個情緒舒緩咗，冇咁焦慮啦咁。嗱，呢個反思嘅過程咧，其實都想自己得到一種滿足感同埋掌控感，話俾自己聽咧，我係可以控制到嘅。首先就唔好咁驚，或者唔好向呢個強迫症係低頭先。嗱，當你呢一種掌控感咧係越嚟越強呢個自我效能，我哋所謂嘅 self-efficiency 啦，係越嚟越強嘅時候咧，就能夠咧慢慢咧係改善強迫症嘅症狀噶啦。嗱，第三啦，當你完成咗呢個替代動作啦，你亦都感受到咧呢個焦慮感係下降嘅時候啦，咁你就會開心愉悅噶咯。你大腦裏邊咧嘅多巴胺同埋內啡咧就會釋放出嚟，幫助咧去鎮靜你。嗱，鎮靜你就能夠將你原先嗰個咧不知名嘅焦慮或者恐懼感咧係舒緩咗啦。慢慢咧你就可以放棄嗰個勞師動眾咧嘅強迫性行為噶啦。嗱，最重要一樣嘢，我哋咧係有一個叫做咧係神經可塑性㗎。我哋重複做呢個新嘅替代性動作咧，係有助我哋嘅大腦重新去建築新嘅神經回路，就取代咗咧原本嗰個program啊。咁咧呢個咧就係亦都係對強迫症咧有好大嘅幫助。嗱，基礎於呢啲原理基礎咧，基礎呢啲係原理基礎啦，咁你嘅即係強迫症咧就可以咧係慢慢舒緩，甚至乎有機會最終咧就係消除埋添㗎。嗱，因為你可以咧不停用一個更加輕強嘅替代動作啦，係去替代原先個動作㗎嘛。譬如之前話可能咧我哋要緊握拳頭5下㗎，我哋1個月之後或者2個月之後咧變成2下，再變成1下，最後咧可能你
吸氣、呼氣，深呼吸一下咧，你就已經獲得嗰種舒緩嘅感覺，原先個不知名焦慮就消失，咁你強迫症咧就會好翻噶啦。嗱，以上嘅提議咧，其實都有根有據㗎。根據 Habit Reversal 嘅 training 裏邊啦，其實就講啦，用替代行為咧去取代呢個對抗行為咧，其實咧係更加係有效喎，亦都可以咧將呢個衝動嘅頻率咧係降低40%至60%嘅噃。嗱，而且咧頭先講個即係方法啦，其實咧亦都可以話係一個簡化版嘅暴露及反應預防療法嚟嘅，比較輕強啲，可能幾分鐘啫就已經做得㗎啦。咁呢個咧可以當係一個叫微型嘅 ERP 啦，隨時都可以進行，亦都係被證實咧係有效㗎。嗱，呢個咧就係我所講嘅第一個方法啦。跟住落嚟咧就會有其他嘅影片就會介紹第二種方法，咁大家咧記得咧係去留意啦。